Elena，今日嘅功課咧係要你訪問家中一位男性嘅長輩喎。長輩，我咪有咯。你有？呢度嗰度？有個長輩，呢個係呢個啦。你同姐姐一齊啊，等我獎。諗住訪問呢個長輩啊？係啊。訪問長輩啊？呢個唔係長輩啊。吓？呢個長輩嚟㗎，係咪長輩嚟㗎？你訪問長輩啊？我唔係訪問長輩嘅。係啊，訪問長輩唔係訪問長輩啊。